兩個合作㗎嘛，我哋俾掌聲佢哋啦。我希望大家咧，如果喺嗰個YouTube 嗰度睇到呢首歌咧，我希望大家原呢首歌咁樣貼喺唔同嘅社交平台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好想呢首歌裏邊咪有好多畫面係電影嘅畫面嚟㗎嘛，咁亦都有貼咗啲歌詞喺度，大家會睇到嘅。咁我希望呢首歌多啲流傳，多啲人認識呢部電影同埋呢首歌，可唔可以幫我做呢件事？都好。多謝晒，就係咁啦。同埋呢首 MV 入邊咧，其實仲有好多我哋電影入邊都冇嘅畫面喎，所以大家可以睇多幾次喎。好。睇多幾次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會多啲電影刪剪咗嘅片段啦，包括有啲游泳嘅片段啦。阿靜，冇講邊個喎？阿靜都有，阿靜都有。阿靜哥有游泳嘅喎，靜哥游泳想睇。係啦，大家仔都有游水㗎，係啦。嫲嫲係咪啊？嫲嫲都有游泳。睇兩嫲嫲坐喺嗰度睇你哋啊！係啊，好咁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係咪又有送？我哋有大利是送俾大家嘅，如果就快舉手啦，我哋分享俾我哋，係啦，分享啦，分享你睇完呢出戲嘅感受。好，喂，頭牌啊，就係啦，頭牌。頭牌。頭牌。好，交俾你啊。蝦頭牌。係啊，大家嘅問題有個問題問下蝦頭啊。多咗好多孫女。分享下。孫女為主咁啊。蝦頭有邊度做得好啊？蝦頭有邊度做得好啊？你話好好啊嘛。聽唔到你講咩喎？你好大聲。你諗下先，好呢個舉正爺牌嘅。哦，係。好，你覺得正爺邊度做得好？唱歌。你話佢唱歌做得好定你而家點佢 order 佢唱歌？佢唱得唱得好。想唔想佢而家唱歌啊？想。嚟啦！喂，嗱，佢咧淨係話咧正歌咧就要唱翻你就任歌，所以咧男同埋女聲都係你自己包辦 ，OK？ 好啦，嗱3、2、1，嗱應承係幫應承㗎。如果票房咧超過幾多啊？你話8000萬，我就唔止唱一首，係唱2首有歌。而家唱一首先。唔係真係啱寫炮局，即係啱寫炮局，好嘛？咁啊點啊？正嗰把聲，迪克與牛仔咁樣喂，不如唱翻咩啦？當晚與你記住。好，偏偏想起張家輝的。哇！你想唱第啲歌詞？好啦，因為佢都係作詞人嚟嘅，咁我哋今日咧金多寶嗰個網頁咧啱啱一出咗呢一隻歌嘅 MV 啊，大家一路都幫我哋轉開佢啦，又大家都好喜歡嘅話，多謝晒。咁啊，如果即係聽歌，不如聽下 Eden 唱。咁樣塞個波嘛？係咯，冇人問我唔點樣唱到啱啱好唱到 chorus 我哋今日連住一齊唱啦，好唔好我哋？而家先有人希望各位粉絲會將佢喺幾場嗰啲節目係啊，接緊龍啊，咁啱呢場去到 chorus 啦，我哋一齊唱啦，唱好冇？3、2、1，3、2、1，喂，一齊喂，3、2、1。但是現實不可思議，開啟這歷險。錯過了那彩票，卻又尋獲多一笑。若談愛是我當年渺小，你教會我兌現諾言，人齊才重要。人齊才重要嘛，帶埋屋企人再睇多次好唔好？新年見！好。咁我哋嚟個大合影啦！好。我哋需要你哋嘅影評延續落去，係啦，希望嘅新年再見到大家。要提早代表咁多寶團隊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新年進步，戲院再見。